就擺發布嘅頻道。今日同大家講一講新嘅地方，就我而家身處尖沙咀旗艦店呢度咯。因為我睇下，首先咧我哋已經踏入到嚟1樓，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專櫃喺度。睇下幾大，1樓嚟嘅，唔係地下呢度講錯，就會有唔同嘅攤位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一個扶手電梯啦，我就上一層，都係美妝專區。咁而家人比較多，咁我哋而家行到1樓啦，咁大家可以嚟玩個先嘅，有機會可以。咁佢玩法就係咁樣嘅，俾大家一睇，跟住咧呢日就咩品牌都有啦，同埋有啲特價貨，2位數字嘅咋。咁大家喺呢度一行啦，喺舉牌嘅工作人員可以攞張嘢係比較吸引，吸滿晒啲人之後開門報銷禮物，就會派俾你嘅。我哋最頂嗰層，2樓最高係2樓咯，呢度。咁2樓我哋大家都見到就係有香水專區啦，同埋各大嘅品牌，就咁樣，同埋一個收銀鋪加上呢度，咧就我哋可以玩下買滿幾多錢可以玩下個夾公仔咯。咁我哋而家落翻去先啦。我哋落翻去地下，大家見到因為今日人比較多，所以可以慢慢行。條片就比較短嘅今日，咁我而家落翻嚟地下1樓啦。咁我哋俾大家睇呢個書仔，就叫做唔同品牌嘅即係點講咧？品牌位置喺邊啦？咁我而家行一行開先。咁我哋而家出翻去先。係啦。咁個位置就係我哋而家行一行出去先。嘅冇錯，咁我哋會先過咗一個行人天橋，見到行人天橋直上嚟過個馬路已經到達。如果你喺嗰個海防道出嚟，係181房，即係喺個金泰廣場直行到尾，左轉過馬路天橋咁樣上嚟就到㗎啦。咁今日到呢度為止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